無痛直針面膜入邊咧有多種天然提取物，深度保濕之餘咧，仲可以美白去黃、淡化色斑，毛孔一下子咧唔見晒啦。喺唔痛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做咗一個直針嘅 facial，充滿水分啦。嗱，好明顯我個毛孔咧係細咗好多，成日都要戴口罩，咁啊焗到一塊面，你睇下我。見到暗瘡飆晒出嚟，同埋咧毛孔又大咗啦，色斑啦出晒嚟啦。好彩咧，我化妝師咧介紹我用無痛直針面膜，入邊咧有多種天然提取物，深度保濕之餘咧，仲可以美白去黃、淡化色斑，毛孔一下子咧唔見晒啦。喺唔痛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做咗一個直針嘅 facial。大家睇下，我做完之後咧，我感覺塊面咧係脹卜卜啦，充滿水分啦。嗱，好明顯我個毛孔咧係細咗好多，同埋咧白裏透紅嘅嗰啲皮膚。嗱，唔信嘅話，你嚟試下。無痛直針面膜入邊咧有多種天然提取物，深度保濕之餘咧，仲可以美白去黃、淡化色斑，毛孔一下子咧唔見晒啦。喺唔痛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做咗一個直針嘅 facial，充滿水分啦。嗱，好明顯我個毛孔咧係細咗好多，成日都要戴口罩，咁啊焗到一塊面，你睇下我。見到暗瘡飆晒出嚟，同埋咧毛孔又大咗啦，色斑咧出晒嚟啦。好彩咧，我化妝師咧介紹我用無痛直針面膜，入邊咧有多種天然提取物，深度保濕之餘咧，仲可以美白去黃、淡化色斑，毛孔一下子咧唔見晒啦。喺唔痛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做咗一個直針嘅 facial。大家睇下，我做完之後咧，我感覺塊面咧係脹卜卜啦，充滿水分啦。嗱，好明顯我個毛孔咧係細咗好多，同埋咧白裏透紅嘅嗰啲皮膚。嗱，唔信嘅話，你嚟試下。